呢條片啦。咁有好多人就係因為暴雨嘅水災就困咗喺個巴士同埋地鐵站裏邊。咁我哋為咗避免喺呢種避免陷入呢種情況下，咁我哋有啲咩對策可以避免到以上嘅事情發生咧？咁我嚟問一問你，可以同我講一講點樣可以避免呢種事情嘅發生？首先咧，我哋咧就要出門前咧留意一下咧天文台嘅氣象警告啦，例如水浸警告、黑色暴雨警告。另外，如果我哋係低洼地區嘅話咧，就要睇下附近有咩避難所啦，例如社區中心啊。但係咧，我想問一個問題啦，如果我哋真係遇上水浸警告又水浸嘅話咧，咁我哋應該點樣應對呢個事件咧？做得非常之好啊！咁如果我哋萬一遇上咗水災嘅話啦，咁我哋第一時間要確定我哋會唔會俾呢個水流沖走啦。咁同時我哋都要固定好自己嘅位置。由於喺水災裏邊最危險嘅就係遇上一啲由其他地方沖嚟嘅垃圾或者係雜物。如果係一啲危險嘅物品，例如一啲刀具沖落我哋身上嘅話，我哋就會受到一啲嘅受傷害啦。咁除此之外，我哋要盡量揾一啲未有掩蓋到嘅一啲高台上面。如果可以嘅話，我哋盡量走到一啲高台上面，避免去浸濕我哋身體。如果長時間浸濕身體嘅話，我哋就會降低自己身體嘅體温，從而造成休克嘅。